半夜3點鐘，衛斯理部電話突然砰砰聲響起，電話嗰邊傳來老陳嘅聲，又沙又急，仲喘氣喘到好似跑完步咁。喂，衛斯理救我啊！腰好似被鐵鉗夾住咁，喐都喐唔到，pat 入面好似有針喺度，痛到個腦都係痛。衛斯理搖下對眼，仲迷迷糊糊嘅。陣編輯，你嗌救命嘅頻率仲密過我查案添。上次隻肩僵到好似凍硬咗嘅機械人咁，今次又搞乜鬼啊？腰痛關 pat 咩事啊？老陳把聲帶住哭腔，聽落去急到乜咁？真係關事㗎！尋晚開始痛，越來越犀利，半夜3點鐘一定痛醒，轉下身都要咬實條毛巾，搽藥油、貼膏藥都冇鬼用，仲越來越麻，隻腳都痹晒，唔通被人落咗邪術？衛斯理眉頭一挑，老陳平時咁硬淨，而家喊成咁，件事肯定唔簡單。佢即刻叫埋巴數，開車飛去老陳屋企，推門入去，老陳伏喺梳化度，額頭滿晒冷汗。呢種痛唔似普通勞損，又尖又半夜定時發作，好似有嘢喺身入面搞震。巴數蹲低身，輕輕按佢劈側邊，老陳怒一聲彈起身，塊面痛到扭曲。就喺呢度，好似有條蟲喺度咬我咁。衛斯理皺起眉頭，把聲帶住佢向來嘅警惕。佢覺得唔合理嘅痛，第一時間就諗到唔係正常嘢。近排有冇得罪人，或者碰過啲古怪嘢？我日日喺報館改稿，坐足成日喐都唔喐，邊有機會啊？老陳急到拍埋梳化，把聲又焦又唔明。但呢種痛真係唔對路，好似被無形針喺度扎咁。凌晨4點，3個人飛去袁振合診所。袁振合着住睡衣開門，見到老陳痛到咁樣，即刻皺實眉頭。下低。袁振合先按老陳腰椎，老陳冇乜痛感，但按到 pat 側邊入面嗰陣，老陳痛到青筋都爆埋，塊面餓到咩咁。企咯，腰椎冇咩事，但塊梨狀肌硬到好似鋼索咁，入面有3個死結壓住坐骨神經，痛由 pat 散開去腰度，半夜去劉德文，痛起上嚟更加犀利，所以先會定時痛醒。衛斯理塊面露出驚訝嘅表情。喊腰痛原來係 pat 搞鬼，呢種轉移陣地嘅痛有冇可能係？唔使諗咁複雜。袁振合打斷衛斯理，把聲篤定又夠專業。呢種肌筋膜纖維嘅死結好古怪，手法要夠深夠準先從得開。我識個盲人按摩師，話深水埗從和盲人推拿有個師傅好勁，雙手好似有透視眼咁，專搞呢啲醫院查唔出嘅久坐勞損，按完之後痛好似被吸走咁。老陳半信半疑，把聲都唔夠肯定。盲人真係得咩？呢種痛咁古怪。衛斯理拍一拍老陳個肩，把聲帶住少少條汗。你而家有得揀咩？上次指肩僵你又唔信李師傅，結果按完之後乖晒話好，我陪你去睇下呢位師傅點樣破呢樁腰痛幽靈案。第2日中午，3個人去到基隆街嗰間鋪頭，門口個招牌寫住從和盲人推拿，鋪頭入面飄住陣淡淡香，聞落去幾舒服。盲人師傅聽到腳步聲，慢慢轉過身，雙手有少少揀，我落去軟粒粒又夠力。師傅將手搭喺老陳踢度，先按咗3秒就開口。左邊塊梨狀肌尖埋成個結，壓住咗坐骨神經。你坐得耐就中意翹腳，pat 塊肉冇力又掹實。呢3個痛點先係元兇，腰痛只係煙幕彈炸。老陳嚇咗一跳，塊面滿晒驚訝。你點知我中意翹腳嘅？師傅一邊順住塊肉嘅紋路慢慢推揉，一邊溫溫地解釋，把聲平靜又夠說服力。手摸落去就知㗎啦，尖埋唔係1日半日嘅事，半夜痛醒係因為血流得慢，啲代謝廢物堆埋一齊，重開呢幾個位，神經唔受壓，腰自然就唔痛啦。一開始老陳仲痛到嗌出聲，不過慢慢咁，轉心嘅痛變成暖流，腰度繃緊嘅感覺越來越重。1個鐘之後，師傅挺低手，起身試下。老陳慢慢坐起身，試住轉腰，又彎腰檢地下嘅紙巾一啲都唔痛，之前好似被鐵鉗鋸住腰個種感覺已經冇晒影。佢塊面都係驚喜，把聲滿晒感慨。神啊，真係神！腰痛醫睇，比衛斯理查案仲離奇。師傅遞過一堆溫水，把聲溫和地叮囑：唔係奇蹟，係塊肉配講嘢㗎咋。好多人忽略 pat 嘅信號，淨係醫腰，越醫越衰。每半個鐘起身喐下，練下側住身抬角，咁先唔會再痛翻。衛斯理望住師傅嘅手，眼神帶住少少好奇。你呢雙手比儀器仲準過，調理過唔少呢啲古怪嘅痛啦。師傅笑咗笑，把聲依然溫溫地。好多坐得耐嘅人都係咁，痛得咁古怪，其實係塊肉求救啫，揾對左位重開就冇事㗎啦。
翻去嘅路上，老陳一路嘆氣話：原本以為要瞓幾個月先好得翻，點知一間盲人推拿就搞掂晒。衛斯理轉頭同白素講，把聲帶住少少感慨。呢間重和真係有料，下次我腰酸都要嚟試下。最古怪嘅案件，答案往往最簡單，只係要識聽身體講嘢啫。阿素笑咗笑，把聲溫柔又影清，一邊講一邊將重和嘅訊息傳落衛斯理部電話。記實啦，唔好等到痛到喊救命先至去，日常預防先至係最緊要。